嘅事項啦。事不宜遲啦，我哋有請嚟自正路旅遊平台嘅創辦人 Miss Vanessa Lau 為我哋分享一下非洲嘅旅遊資訊。掌聲有請！唔該晒。多謝晒各位6點幾鐘仲留喺度聽我哋講下呢個去非洲點玩。咁啊，我叫 Vanessa 啦。咁頭先都有主持一個介紹過啦，我係咧正路旅遊平台嘅主持人啦，咁創辦人啦。咁我哋個 booth 咧就喺嗰邊隻公仔嘅後面啫。咁啊，大家一陣如果有疑問、有興趣傾下偈嘅咧，可以過去嘅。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Facebook 啦、IG 啦同埋 YouTube 嘅，有興趣可以cap 低嘅，係啦。咁講翻點解我會講非洲咧？因為其實我去非洲去咗好多次，我諗哇都有成13-14次啦，我諗。咁我去嘅地方有乜嘢咧？有埃塞俄比亞啦，我由細到大都俾我老豆呃我嘅。佢話埃塞俄比亞啲人咧冇嘢食㗎咁樣。後尾我去嘅時候先發現咗，唔係，人哋只係饑荒咗1年啫，其餘時間係有嘢食嘅咁樣。咁肯亞咧就我諗我去咗4次，係啦。咁另外咧頭先嗰出邊有個島啦，咁嗰個咧就係塞舌爾。塞舌爾係好靚嘅，不過今次就唔分享住，係啦。咁我會講坦桑尼亞啦、南非啦、另外有一個去馬達加斯加嘅。咁我頭先都講咗啦，我非洲印象就係首先我俾我老豆呃嘅，就話嗰度冇嘢食，啲人饑荒。咁但係當然唔係啦。咁我去到係咪真係有非洲人係着成咁嘅呢？係事實嚟嘅。我去到肯亞、去到坦桑尼亞都真係見到馬賽族人係着成咁嘅。跟住呢，喺東非呢，你會見到嗰啲麵包樹啦，就係咁樣嘅，就係一棵棵好大棵嘅。咁再去到講咖啡啦，大家依家成日話去飲雪卡耶夫。咁我去到埃塞俄比亞咧，的而且確係見過咧一啲野生嘅咖啡豆啊、咖啡樹啊。咁列入咗呢個世界嘅文化遺產嘅。咁另外啦，動物大家最熟悉㗎啦。我哋要去非洲睇非洲500，要睇 Big 5，的而且確真係會睇到嘅。不過我可以同你講，唔可能一次過睇晒。大家都會覺得非洲一定係好窮啦咁樣。咁我都可以答你係嘅，普遍嚟講咧，都係真係窮同埋落後嘅。呢個呢，其實呢紮相呢，我係喺坦桑尼亞影嘅，我好記得。中間嗰幅就肯尼亞，咁你會睇到成個城市個面貌呢，有啲似60-70年代嘅亞洲地區，係啊，甚至似東南亞嗰啲國家城市啦嚇。咁你會睇到啲人呢，真係就係咁樣去煮飯啦咁樣。但係呢啲呢，係我覺得呢個係風土人情嚟嘅。你經過見到唔使驚訝，嗰個地方就係咁樣。咁但係咧，非洲咧，我覺得係一個好真實嘅大陸。點解咧？嗱，好似頭先咁，你見到啲人係佢哋係咁樣生活啦，係落後啦。咁但係咧，當你去到大自然嘅時候咧，會發現咗好多真實嘅面貌。例如我哋試過坐喺獵遊車上面啦，嗰啲 four-wheel drive 上面啦，咁你會見到咧，真係啲水牛100幾隻衝埋，或者即係一架車走埋，佢哋會散開咁樣。咁而真係見到大笨象咧，佢哋又冇嘢㗎喎，佢哋見慣你啦，已經。你行啦，架車過嚟啦，你如果阻住佢，佢真係會咁叫嘅。咁而且確我哋又見到，真係見過廝殺嘅畫面。我記得我對上一次去坦桑尼亞咧，係見到獅子食長頸鹿，係啦嚇，即係成個畫面係好血淋淋㗎嚇。咁但係咧，去非洲其實你睇大遷徙、睇動物，其實就會睇到呢個狀態咯。咁但係亦都發現咗一樣嘢好得意，大家成日覺得獅子好兇惡、好兇狠。咁但係其實咧，佢都係一隻懶嘅貓。嗱，你睇下我哋架車咧，去到其實咧，我諗我哋係唔足夠2米嘅。咁
咁而我哋架車咧係真係咁，所以其實咧你喺非洲咧玩電遊行程咧，其實佢哋都係咁嘅。咁個距離好近啦，啲人問我：喂，安唔安全㗎？會唔會獅子會擒上嚟？咁so far咧其實係安全嘅，係冇話真係啲獅擒上嚟嘅。當然啦，我哋個導遊兼司機咧，佢哋係會保護我哋嘅，係啦，有咩事我哋都係揸車即刻走嘅啫。咁喺我印象入邊嘅非洲人咧，其實係幾友善、幾好玩嘅，係啦，即係佢哋會覺得嗱，例如我去到一啲市集啦，我想買，我未必有錢買咁多嘢噶嘛。佢就會嗰個女人就同我講：你入嚟睇下，唔一定要買嘢㗎，你睇下得㗎啦咁樣。即係其實佢好渴望你去欣賞佢一啲事物嘅，係啦。咁當然啦，你買嘢就梗係要同佢講價啦，但係佢哋都好 nice 嘅，即使你最後唔買任何一樣嘢都 OK 嘅。咁上面咧就係我喺坦桑尼亞嘅時候咧，我哋一個導遊，我哋呢個導遊我記得佢叫 David。David 咧，佢話俾我聽咧，佢帶咗我落地，自己架車跳咗落地，我就問：喂，得唔得㗎咁樣？跟住佢話：我哋依家去 bush toilet 啦，我哋有個草叢度咧去洗手間。跟住我話吓咁樣。咁佢話，但係你唔好用廁紙喎。你如果用咗廁紙咧，你要帶翻走嘅喎，因為會影響個環境。咁佢哋好愛惜個環境啦。咁佢講一樣嘢俾我聽，帶我睇咗一堆屎。咁呢個屎咧，其實係大象嘅屎嚟嘅。我就問佢，我話你帶我睇咩屎？我話泰國睇過啦，呢啲嘢咁特別啱嘅。如果大家有睇過大象嘅屎咧，大象嘅屎係好粗纖維嘅，好粗纖維咧。佢竟然咧突然間咧同我講：喂，我而家食屎俾你睇啊！咁樣真係食屎俾你睇啊！真係。咁我食喎，我話喂，唔好住啦，唔好食啦咁樣。因為喺我哋講食屎係問題嚟㗎嘛，點解食屎咁樣？佢話唔係啊，我哋細個咧病嘅時候咧冇藥物啊。佢話咧，因為大象入邊咧個胃有啲 enzyme 啫，係可以醫治咧發燒。佢哋由細到大咧發燒就食屎㗎啦咁樣講。我聽完我哋嗰幾個朋友啦，都嚟自唔同地方啊。嗱，有朋友係嚟自印度啦，嚟自美國啦，大家差我諗嗰架車我哋4-5個人一齊 O 咗嘴。咁即係呢個一個好幾深印象嘅一件事嚟嘅。咁另外啦，下面咧咁馬賽族人啦咁樣，咁其實我哋去到即係肯亞或者去到坦桑尼亞，見到馬賽族人咧，佢哋全部咧真係着成咁樣紅色男人嚟嘅，佢哋普遍咧都比較高同埋瘦啦，同埋係咁跳，佢哋咧好興咁樣僵屍跳咁迎接我哋嘅，甚至我試過落機咧係見到佢哋跳住行過嚟嘅，咁我個朋友就講笑啦，喂，究竟要跳幾遠？我哋後尾發現咗佢哋習慣咗咁樣跳。咁代表其實佢哋都係歡迎你哋嘅，同埋咧佢哋咧手上一定有一支棍，嗰支棍咧原來咧就係佢哋傳統上咧打獵嘅時候咧就用嗰支棍搏死啲動物。咁另外一張啦，嗰張咧就係一班女仔，我好記得呢張相我係喺埃塞俄比亞影嘅，行過架車行過。我哋見到佢哋，我哋打個招呼，佢哋就咁好含蓄咁笑咗。我哋唔知點解撳嗰下就砰一聲撳咗張相。我好記得有一次咧，我哋係咧佢哋好中意追住我哋攞水樽喎。咁佢就話咧，我問個導遊，我話做乜鬼佢哋咁中意追住我哋攞個水樽啊？佢話原來咧，佢哋由細到大都有個觀念咧，一隻水叫 Highland 嘅水咧，嗰個水樽原來好值錢嘅。佢話因為嗰個水樽咧係特別厚嘅，佢哋拎去賣錢啊，係啦，因為回收啊嘛，因為賣錢。咁我聽完都好匪夷所思啦，點解會咁嘅咧？即係原來佢哋有啲觀念係根深蒂固嘅，由細到大咧，佢哋都係咁聽翻。咁講翻我哋住嘅地方啦，咁好多時咧，大家都話去非洲喎，咁係咪都會住一啲比較靚嘅住宿咧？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即係呢個世界一分錢一分貨。咁如果咧普遍咧住喺原野上面咧，你嘅住帳幕嗰啲咧，係真係個帳幕係咁嘅。咁我分別住過幾個地方嘅帳幕啦。嗱，我話
喺南非咧，因為佢哋係一啲莊園式嘅帳幕咧，咁其實好安全嘅，動物咧就唔會無啦啦咧走入嚟，因為佢要有一啲電網圍住。咁但係我去到坦桑尼亞咧，去到肯尼亞嘅時候，肯尼亞都有電網嘅，點知去到坦桑尼亞嘅時候 ，sorry 冇呢樣嘢㗎。咁我問佢啦，佢話啊係啊，我哋咧呢度咧坦桑尼亞咧政府一個政策咧就係咧我哋係同動物共存㗎，動物同埋人類咧都平等嘅，係同一個分子嚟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係冇有網嘅咁樣講，我聽完。但係咧，我蘇花咧都好平安咁過咗幾晚嘅，係啦，即係證明啲動物咧，你會聽到啲動物喺出邊行㗎，你聽到㗎，閃閃閃咁啊，咁啊，但係你又唔會覺得話真係好不安嘅。當然啦，我問過佢，如果我好不安可以點啊？你嗌就得㗎啦，你嗌我哋有人嚟救你嘅。咁同埋咧，我哋都試過喺非洲城市住咧，即係住得比較差一啲嘅。同埋咧嗱，睇下好好笑，呢個喺坦桑尼亞一個叫三蘭港嘅地方，嗰間酒店真係好爛到我哋都覺得有少少接受，係啦。但係呢個亦都係一個真相嚟嘅。咁但係亦都提醒咗我哋咧，如果你真係遇到你間房太爛，你真係必須要提出同佢換咗佢。好啦，美食啦。咁我成日都以為咧，即係我成日都問俾人頭先我都俾人問嘅，喂，非洲有冇好嘢食㗎？嗱，我蘇花咧，我啊覺得南非嘅嘢係最好食嘅，係啦，即係正常嘢啦咁樣。但係我都食過一啲我唔敢食嘅嘢嘅，例如鴕鳥肉。鴕鳥肉咧其實有啲似雞肉嘅，咁但係咧好可惜嘅咧，就係每次咧我都唔知點解咧，去完嗰個地方咧，睇完嗰個可愛嘅動物咧，嗰張餐台咧就會出現咗嗰個動物喎。即係我去完個鴕鳥園啦，咁我跟住咧就見到鴕鳥扒喺個台面度，我就唔係好中意咁樣做法，我真係食唔到。咁但係咧，南非咧，例如我咧，我最開心嘅咧就係去到嗰度咧飲紅酒，係啦，因為的而且確有一啲一日嘅行程咧喺開普敦，你係可以 join 咧去飲酒，咁佢有人車晒你嘅，係咁你唔使擔心醉駕啦，係啦，同埋我哋都覺得嗱，好少人會即係諗住喺非洲自駕遊嘅，係啦，咁啊隔離屋苑啊。叫 Injera， 呢個食物咧，我可以講係一個好典型嘅食物喺埃塞俄比亞，咁但係咧個味道咧就好酸嘅，係啦，咁咧嗱都回應翻個題目啦，就係到底去非洲到底要點部署咧？首先一定要有 visa。嗱，首先咧，你個 passport 一定要過6個月先啦。咁另外咧，你一定要做 visa 嘅，即係例如喺肯亞要做 visa 啦，係啦。喺坦桑尼亞同埋南非係唔需要做 visa 嘅，係啊，呢個要注意翻嘅。咁而做 visa 咧，當然就喺領事館啊地方做啦咁樣。咁你問我咧，如果去玩咧，即係我哋啲比較怕麻煩、唔想做 visa 嘅人咧，通常會揀一啲下面嘅地方嘅。咁啊，頭先都有好多人嚟問我啦，打針嘅問題。我諗經歷過疫情啦，大家對於打針呢件事一啲都唔陌生㗎啦。咁對於話打針咁，其實要打咩針咧？因為喺做肯亞嘅 visa、肯尼亞嘅 visa 嘅時候，佢會問你你有冇打針啊？因為預咗你要打針先可以入境嘅，因為你要喺個入境嘅時候，你要出示一個咧黃熱症嘅證明，係啦。咁到今年咧，其實依家咧我問嗰啲人啦，我話喂，其實咧黃熱依家咧呢個病咧都唔係話真係咁叫做咁流行、咁大流行啦。咁其實係咪真係咁需要咧？佢話係啊，政府冇改過呢個政策，所以你一定要有㗎咁樣。咁但係佢話啦，啲人問我，咁如果要打嘅話，喺邊度打？嗱，香港係有得打嘅，但係要去嗰個外遊個衞生中心嗰度打嘅，係啦。咁一針好似都千幾蚊嘅，而家都。咁以前好似私家醫院唔係私家醫院，私家診所有得打嘅，不過依家好似冇咗。係啦，我最近一次問咧，都係話要去翻嗰個中心度打。咁隔離屋肯尼亞要打啦，隔離屋嗰個坦桑尼亞使唔使打咧？坦桑尼亞話唔使打㗎，唔使打㗎。因為佢哋依家咧最關注嗰個病叫猴痘，係啦，猴痘咧
就透過性接觸傳染嘅。咁如果你冇乜特別事，基本上都唔會染到呢個病啦。即係冇經過特別嘅接觸啊，我意思係。咁要去南非就唔使啦，又係乜都唔需要打嘅。咁另外食藥啦，咁好多時咧大家都驚俾蚊針啦，瘧疾藥係食嘅唔係打嘅。咁通常如果你去非洲，你真係依家好驚有瘧疾成咧，咁我哋會建議事前咧你咧最好去睇私家醫生。私家醫生咧會俾啲 advice 你，哇，甚至可能你有啲長期病患，或者有啲身體有啲咩毛病嘅，最好去咁遠嘅地方咧，之前咧你都最好去睇一睇啦。咁頭先講到藥物，咁當然啦，如果你係有啲長期病患，你去到咁遠，你最好徵詢下醫生意見嘅，係啦，例如我有冇啲咩唔食得啊，咩唔做得啊咁樣。咁但係咧有樣嘢咧，我又覺得真係必須要同大家講，就係要即係噴蚊怕水嘅。咁另外啦，因為非洲咧其實喺肯尼亞或者係喺坦桑尼亞咧，其實都近住赤道嘅，嗰個地方係熱嘅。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戴太陽眼鏡保護翻對眼啦，同埋咧搽防曬。係啦，因為其實唔係太熱嘅。你如果 compare 東南亞地方咧，佢唔係好熱嘅咋。係啊，佢30幾度咧，其實嗰個熱力咧都係有限。咁但係咧，防曬真係好緊要，因為都幾長時間會喺外邊啦咁樣。好啦，咁搞清楚南北半球，有啲人成日問我㗎，佢話：喂，其實非洲係咪全部喺南半球㗎？我梗係唔係啦，我話。咁其實咧喺肯亞咧嘅北邊咧就係屬於北半球嘅，因為佢國家有一個地方咧係有一條即係 equator 嘅，嗰度係分咗南北半球嘅。咁而坦桑尼亞就真係南半球啦，南非 exactly 梗係南半球啦咁樣。好啦，咁都影點解我會頭先帶出咗講話即係去着衫同埋嗰個南北半球嘅問題影響你着衫咧？因為如果你越南嘅地方咧，如果你南北半球會反轉噶嘛，例如依家你夏天啦，咁我嗰陣會喺南半球就會冬天啦，依家咁樣。咁所以你戴嘅衫其實咧都有啲影響嘅，例如戴帽就一定難過防曬啦。咁例如戴 fleece，我有一次真係試過戴錯衫，係啦，我戴錯衫咧，我淨係戴風褸，冇戴 fleece。但係朝頭早咧，如果你去到一啲原野啲嘅地方，即係因為我哋好早會出去獵遊啊，睇動物。因為其實睇動物咧有兩個時間嘅，一個時間咧就係朝頭早好早6、7點太陽未出嚟㗎嚇，係你要起身出去睇動物啦。咁如果係咧夜晚咧黃昏嘅時候咧，佢跌得個溫度跌得都頗快嘅，夜晚會涼啲咧，咁你都需要咧可能要着件 fleece 咁樣。咁好啦，我分3個地方講嘅，頭先都講過啦，南非有咩好食啦，我第一個，因為我一半隻酒鬼嚟嘅。咁去一啲叫做酒莊嘅地方，其實好多時佢都包埋個餐嘅，有嘢食嘅，係啦。咁另外啦，嗰幅黃黃地嗰個咧係咖喱嚟㗎。喺南非係有馬來西亞咖喱，佢有馬拉咖喱食嘅，咁所以咧呢個但係個味道我真係真心講啊，真係麻麻地啊。咁但係我極力推薦咧，如果可以食咧，大家食到生蠔嘅人咧，就最好食走去食生蠔，佢啲生蠔好抵，我諗係1蚊美金一隻，計翻真係好抵食嘅。咁有咩好食好玩啦？咁我會覺得好多人都問我嘅，其實喺南非安唔安全咧？咁其實某程度上係安全嘅，係啦。我會講南部，主要係南部比較安全。咁但係咧去玩咧，你都需要有個導遊嘅，因為例如車你啦，帶你出入啦咁樣。因為始終例如我哋香港人或者中國人咧，即係個樣咧一睇就知你外地嚟㗎啦咁樣。咁所以咧會帶你，即係如果有人帶你去咧，啲地方咧就會可能去到一啲，即係你唔揸車，佢幫你揸車，佢會帶你去到例如好望角啦。好望角上面咧，其實附近咧有個燈塔㗎，嗰個燈塔係可以睇到印度洋同埋大西洋嘅，係啊，呢個係好好睇嘅地方啊。同埋佢其實咧有企鵝㗎，係啊，可以帶埋你睇企鵝，其實係一條路線嚟嘅。咁仲有啦，如果喺城市咧嗱，最出名就係 Cape Town 卓山啦咁樣，colourful 嘅屋仔咧，其實係好近年嘅
嘅流行嘅打卡點嚟嘅。咁另外我今次去啱啱我2月份去南非嘅時候咧，就去咗滑沙。佢哋咧有個咧叫 Atlantis Sand Dunes 嘅地方，咁我真係咧淨係得嗰忽咧係無啦啦咧係有一個好沙丘嘅地方，就可以喺度玩quad bike 啦，可以喺度滑沙啦。咁其實好好玩，啲沙係幼到咧，我諗係喺香港冇乜邊個沙灘可以媲美嘅呢件事就。同埋咧喺南非，我會建議咧，如果時間許可咧，除咗玩南部之外咧，都可以去即係北部少少嘅地方嘅。例如我哋依家睇到動物嗰個地方咧，就叫 Kruger 咧係成個南非最早嘅National Park 啦。隨便行過架車行過，你都見到動物嘅。唔一定要玩嗰個 Safari 狩獵遊先睇到嘅。咁同埋喺當地啦，玩笨豬跳啦，係嘛？你好得意喎！喺某個公園度咧，係好多人即係等住玩嘅，好開心嘅喎。咁有個坦桑尼亞啦，咁你問我咧，通常嘅人咧會上去北面 Kilimanjaro 行山，即係當然咧你要行山人先好行啦，我覺得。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去佢附近啦一啲嘅地方啦，其實都好多動物公園嘅，即係唔係國家公園睇動物。其中咧有一個咧係一個火山口嚟嘅，咁當然嗰個火山口已經係死咗啦，但係嗰個係好大機會咧睇到呢個非洲虎霸嘅。而我哋呢張圖咧，我咧就去咗一個叫做下面魯克夏嘅地方，南部相對比人少去嘅。咁咧我頭先講嗰個冇房門嘅屋咧就係呢間啦。動物啦，咁而真係啲動物真係好近嘅。我覺得喺你問我，如果係喺南非啦，或者喺坦桑尼亞玩咧，嗰個即係睇動物咧，我覺得坦桑尼亞嗰個性價比係高啲，感覺上嘅。呢個啦就係啦，如果你去北部行山，一定 Kilimanjaro 一定係喺北面入啦。咁如果我哋依家已知咧，就喺香港啦。如果你係要飛 Kilimanjaro 咧，就只有好似係坐卡法爾係最方便。呢個咧就係我喺北邊嘅去睇動物嘅行程啦，咁樣嘅 Arusha 地方，就附近就已經有啦。我諗大概坐1個鐘頭車鬆啲就到啦。我諗我要快少少啦，真係。咁咧又係啦，去到坦桑尼亞。坦桑尼亞我真心講嘢食麻麻地一般，咁好偏向西式啦，係啦，同埋咧喺因為佢以前好多印度人喺度住啊，你喺好多地方咧都揾到印度嘅食物嘅，同埋有好多印度人留咗喺當地，所以咧我啲印度朋友去到嗰邊好開心。咁肯尼亞大家咧都記得去動物大遷徙啦。咁其實頭先講開坦桑尼亞，其實喺坦桑尼亞都睇到動物大遷徙嘅，因為喺兩邊嚟嘅。佢哋肯亞人成日都講係啊，嗰個山我哋只係睇嘅咋，我哋過唔到去咁樣講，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要影個山咧，你就要喺肯亞嗰邊影個山嘅。咁其實睇嘅動物係大同小異嘅，真心係啦。但係咧有啲地方我覺得幾特別，例如紅殼湖嗰個啦，個行程係雖然咧好巷嘅，咁但係咧你嗰度嘅紅殼大概成2000隻咧，如果真係同一時間一個場面見到，其實好震撼嘅。我見過一次嘅真係啦。長頸鹿啦，長頸鹿我好似話近排咧有個研究，原來咧長頸鹿係有分4個種類嘅，而喺肯尼亞咧。就係其中一種叫東非長頸鹿，同埋去到肯尼亞，我有一個幾 recommend 嘅，就去啲部落嗰度咧睇下啲族人。我好記得我第一次去聽佢哋話咩，用牛屎搭屋但係佢原來間屋入邊真係好黑。但係近排咧去坦桑尼亞嘅時候咧，佢哋話其實我哋改變咗生活啦，我哋而家用咧太陽能板嘅我哋，咁即係證明其實人係嘅生活係會有 upgrade。肯尼亞我另外覺得一個幾好玩嘅地方咧，就係去蒙巴薩去海邊，因為海邊咧其實咧你可以係去埋睇印度洋啦咁樣，
潛水亦都唔錯嘅，係啦。咁啊，同埋有一城牆，我記得我有一次去過一個地方叫 Luma 咧係世界文化遺產。好啦，咁如果咧想知道相關頭先去肯尼亞、去南非或者去坦桑尼亞嘅行程咧，可以隨便過嚟揾我，我會喺嗰邊嘅 booth 等大家。多謝晒。好，唔該晒 Vanessa， 再一次熱烈嘅掌聲。係啦，帶咗我哋去南非啦、Kenya 啦。